歡迎各位觀眾收睇《流行都市》。招公子，睇咩啊？睇緊外國啲賽車片啫嘛，好搞笑啊！呢個車甩咗個轆咧，都行到一段好長嘅路喎。車轆滑脫咧，都仲有機會咧向前繼續行啊！但係如果脊椎滑脫咧，嚴重嘅話好痛噶嘛，分鐘啊連路都行唔到㗎。咁要請教物理治療師 Anson 啊 ，Anson 你好啊。Hello，Anson。請坐，請坐，請坐。咩係脊椎滑脫症咧？係啦，脊椎滑脫症咧講緊咧係喺我哋嘅脊椎裏邊咧，特別發生係喺我哋嘅腰椎嗰度咧，會有一節嘅椎體前移咗。咁一般發生嘅咧就係喺我哋嘅第4同埋第5節嘅腰椎嗰度，第4節前傾咗，嗰個我哋就為之脊椎滑脫症嘅。咁成因係咩？成因咧好多時候咧係因為遺傳啦，又或者退化嘅現象啦、創傷啦，或者係頜部嘅原因咧，會令到我哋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。邊幾樣會特別嚴重啲？退化同埋頜部性嘅原因咧，會令到我哋脊椎滑脫咧嘅情況會比較大部分人會發生嘅。有乜咩症狀嘅咧，患者啊？嗱，其實講緊咧退化性啊嗰個情況咧，好多時候就係講緊我哋嗰個椎間盤退化咗，而引致到咧脊椎同埋脊椎中間嗰度咧鬆脱咗，咁就引致我哋容易有嗰個前傾嘅情況。咁而講緊頜部咧，好多時候就係講緊我哋嗰個椎弓頜部嘅位置咧，係譬如有骨裂嘅情況啊，咁就好容易令到嗰個骨頭咧向前走咗。咁你啱先講嘅病徵咧，好多時候因為我哋發生嘅都係喺我哋嘅腰椎嗰度，咁大部分咧都會引致我哋嗰個腰背嗰度咧會有痛嘅情況出現。點樣痛法嘅咧？通常痛咧，一般咧，譬如佢講緊佢嗰個係長時間坐啦，可能會引致會嗰個腰痛嘅情況明顯啦，因為講緊我哋嗰個腰椎嗰個穩定性減低咗。另外，如果情況差嘅，可能甚至我哋會發生一啲下肢嘅麻痹啊、針拮㗎、蟻咬嘅情況。下肢講緊一般可能係我哋嘅臀部啦、大腿啦、小腿啦，甚至我哋腳掌都會有啲怪嘅感覺。咁呢個情況你話向前走咗係咪？有冇分幾多個階段嘅咧？嗱，通常咧我哋講緊咧嗰個階段咧。或者嚴格嚟講咧，我哋講緊佢有唔同嘅級別，係啦。咁正常嗰個咧就好似而家呢個腰椎咁樣啦。但係如果我哋講緊第1級咧，我哋就係有25% 嘅脊椎關節前移。第2級咧，我哋講緊25至到50%。第3級咧就係講緊去到75% 嘅脊椎關節前移。咁如果講緊咧接近去到100% 嘅脊椎關節前移咧，就係第4級。咁我哋亦都有第5級嘅脊椎關節前移。講緊嘅咧就即係佢係多過100% 嘅椎體往前傾咗，我哋就為之第5級啦。100%啊，甩晒咁滯咯，向前傾咗係啦。咁我想問如果由輕微到嚴重嘅滑脫嘅話咧，對身體咧會造成咩唔同嘅影響？其實講緊啱啱講過佢嗰個病徵啦。咁簡單嘅可能開頭只係腰背痛啦，之後慢慢會引致我哋下肢嘅有散射啊嘅感覺啦、麻痹、針拮、蟻咬。再嚴重落去咧，有機會因為講緊嘅係會擠壓到一啲神經線，咁所以咧係會影響到我哋隻腳可能冇力啦，或者再差落去嘅可能影響到我哋嘅大小便會有影響。會唔會突然間嚟嘅？呢個慢慢嚟㗎？一般嚟講都係慢慢發生嘅，除非你講緊嘅有一啲可能係一啲創傷性嘅原因啦，咁佢可能真係受傷撞到整到，譬如有車禍，咁可能嘅情況就會快一啲。咩嘅人士或者年齡層嘅人士咧會出現呢啲情況？文獻嚟講咧就冇話實質講嗰個年紀嘅，咁但係咧講緊係成人啦，譬如佢係女士會比男士患病嘅機會高嘅，特別講緊係一啲肥胖嘅人士，佢嗰個患病嘅風險就會高好多。咦？但係咁如果有啲舉重咁樣，我成日做 gym 咧，可能負重負得好重嘅，又會唔會容易有呢個問題嘅？嗱，我諗講緊嚴格嚟講咧，就係講緊嗰個姿勢唔啱啦，又或者佢負重嗰個重量比起你自己能夠應付嘅太多，係啦，嗰個多得滯。咁另外一個人講緊嘅，可能有陣時一啲嘅鍛鍊過多啦，即係可能講緊你每一天都去做呢個咁嘅鍛鍊嘅時候，其實都會超出你身體嗰個負荷啦，真係冇錯啦。咁就會容易令到嗰個有個脊椎前移嘅情況發生。咁去到咩階段或者個嚴重性先至要去做物理治療咧？係嗱，咁一般嚟講咧，講緊嘅，譬如你講佢嗰個痛症，佢會發覺譬如好似阿招仔咁去做運動嘅，咁你發覺平時我做完運動之後，可能2-3天覺得有啲少少酸攰嘅，咁但係你發覺嗰個痛好似唔識減少，同埋咧係一路持續發生嘅。咁其實講緊3-4天，你覺得有古怪嘅時候，就應該去做物理治療，確診清楚知道你其實嗰個問題係咩啦。嚴重係咪需要動手術咧？需唔需要做手術咧？就要視乎究竟佢嗰個脊椎關節嗰個前移嘅幅度去到幾多啦。第一，第二就係睇下對於佢個人本身嗰個功能上嘅影響，譬如佢行路啊、坐啊、企啊、痛嘅程度啊，會唔會令到佢其實好大限制？咁先至會再決定需唔需要做手術。咁一般咧，呢個病要醫幾耐咧？嗱，如果講緊咧患者去早期發現啦、及早診斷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講緊1至2個月。
就已經可以做物理治療，就已經可以康復到㗎啦。咁但係如果講緊啱先大王講嘅哇好嚴重㗎，譬如佢去到有麻痹啊、針吉、蟻咬嘅情況喺隻腳度嘅咧，可能要用上3個月以上嘅物理治療嘅時間去處理。康復完會唔會再發病咧？如果譬如我哋啱先講咗肥胖係一個好大嘅致命因素嚟嘅，咁如果講緊復完咗啦，你仍然保持住你嗰個嘅日常生活係可能食嘢過量啊，又或者其實冇做運動咧，都會好容易復發嘅。嗱，講到做運動啦，招公子宋之玲，不如咧跟 Anson 過去做一啲預防一下咧，就係脊椎滑脱嘅一啲運動啦，好嘛？ Anson 啊，我哋第一個動作係做咩啊？係，我哋第一個動作咧就會先係拉鬆我哋嗰個嘅腰背肌肉嘅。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啦。好，瞓低先係咪？係啦，先平躺，我哋咧兩邊膝頭哥咧係曲起，然之後踩住個瑜伽席嘅。咁做嘅時候咧，將我哋雙手咧捉住我哋嘅大腿後邊，然之後就到個大腿咧拉向我哋嘅胸部嘅。咁啊感覺到咧腰背咧係有拉扯嘅感覺，定住20秒為之一次，重複5次為之一組。膝頭哥使唔使掂住㗎？兩個膝頭哥唔需要特別掂住嘅，放鬆就可以㗎啦。咁有冇拉到幾高咧？即係我個離地啊？係一切以嗰個拉扯感覺為標準，係啦。你感覺到咧嗰個腰背咧嗰個拉扯係舒服接受到就已經可以㗎啦。然之後完成一次之後咧，慢慢放翻低，休息2秒度啦，然之後又再重複做嘅。呢個我有冇注意嘅地方？注意嘅時候咧，我哋唔應該將嗰個成個腿咧提得太高，我哋唔應該話整個腰背咧都離開咗張脊嘅，係啦，純粹係我哋嘅臀部啦。或者係我哋腰底離開張脊就已經足夠㗎啦。第二個動作咧，我哋就要伸展翻我哋嘅臀部肌肉嘅。咁做嘅時候咧，仍然都係一個平躺嘅姿勢。跟住咧，將我哋，譬如我哋而家用左腳啦，咁我哋咧就將我哋嘅左邊嘅腳腕咧放喺我哋右邊嘅大腿上邊。左手捉住膝頭哥，右邊捉住小腿，然之後拉向我哋嘅右肩方向，感覺到咧臀部呢個位置咧係有拉扯感覺嘅，定住20秒為之一次，重複做5次為之一組。即係如果佢由韌度高嘅話，就可以拉再大力啲埋啲，係咪？冇錯啦，一切以你自己覺得嗰個舒適嘅程度為標準嘅。咁注意地方咧？注意嘅時候咧，我哋譬如我哋着地嗰隻腳咧，就係踩住瑜伽席啦，保持我哋個人嘅穩定性啦，同埋拉嘅時候咧個動作唔應該太快嘅，慢慢拉埋嚟，然之後就定住20秒。有機會我哋拉5次裏邊咧，可能開頭嘅時間你會覺得緊啲，跟住咧就慢慢再將個幅度增加咯。就係拉完左邊拉埋右邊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第3個咧，我哋就開始要鍛鍊我哋嘅核心肌肉啦，亦都係喺我哋平躺曲腳嘅姿勢做嘅。咁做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留意，我哋要將我哋嘅肚臍向我哋嘅腰椎方向縮。開頭咧，我哋可以將雙手咧兩邊中指咧指住我哋嗰個肚臍位置，然之後咧將我哋嘅肚臍咧向下沉，壓住我哋嗰個腰底咁嘅，好似係啦。咁啊定住6秒為之一次，收緊晒佢。慢慢向下沉就 OK 㗎啦。其實呢個感覺好點講，虛無縹緲喎。點樣？係啦，只要可以再準確啲咧，我都唔知自己啱唔啱。係啦，一般嚟講咧，你可以咧有陣時係好似將你個肚臍咧好大力咁樣縮落去，然之後放翻鬆大概一半到，或者個例子咧類似好似你着咗件好緊嘅衫，唔想俾人見到你個肚腩咁，係啦，咁然之後縮咗向下，定住6秒做嘅時候咧係慢慢收緊，慢慢放鬆。使唔使閉氣啊？唔需要，一路保持呼吸。如果你覺得唔肯定咧，亦都可以將你隻手擺喺嗰個盤骨前邊嘅位置，感覺下嗰個肌肉嘅收緊放鬆。做緊嘅時候咧，就係慢慢收緊，感覺到個肌肉有少少硬硬嘅。然之後又再慢慢放鬆。6秒好。係啦，咁重複做20次為之一組。明白。好，仲有下一個動作。係啦，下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要轉一轉姿勢啦。起身。轉身啊！冇錯。咁我咧就將我哋好似4腳爬爬咁樣向下趴嘅。趴嘅時候咧，大家留意翻咧，雙手係放喺雙肩下邊，雙手係放喺嗰個臀部下邊嘅。個頭頸咧，純粹係往前望得噶啦，即係望住我哋嘅瑜伽席嘅位置，唔使特別岳高或者低頭嘅。咁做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先揾翻嗰個穩定先啦，即係唔會話嗰個腰過高或者過低，放鬆就已經可以噶啦。條腰有少少凹凹地咁樣就為之正確啦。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先將我哋嘅左手向前提起，保持翻我哋嗰個軀幹嘅穩定性，唔會話左搖右擺嘅。呢個我哋主要咧就係強化翻我哋嗰個腰腹嘅核心肌肉，因為當我哋做緊啲手部、腳部嘅喐動嘅時候咧，就會增加咗我哋嗰個軀幹嘅核心肌肉嘅挑戰咯。可唔可以俾啲難度我？唔該。可以，冇問題。咁我哋咧可以開始咧就將我哋嘅左手提起，定住5秒啦，然之後慢慢咧就伴隨我哋嘅右腳一齊蹬直，即係保持住軀幹係唔喐嘅，冇錯啦。然之後就定住5秒，做完之後咧就慢慢回翻去中間，記緊咧。遞上去其實唔困難，維持翻個穩定先係困難嘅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右邊，右手提起，左腳遞直。明白晒啦。OK，thank you 晒 Anson。嗱，如果大家有咩疑問嘅話，就要問翻咧註冊嘅物理治療師，又或者相關嘅專業人士啦。
搭上搭落睇落簡單，不過原來對訓練心肺功能大有幫助噃。健身踏板適合唔同年齡人士，仲可以配合唔同器材去鍛鍊。上次招仔同毛毛玩成點啊？留意陣間嘅流行都市。招仔，你喺度搞咩啊？點啊？似唔似滑浪高手啊？一啲都唔似咯，外國嗰啲型男咧係又大隻又靚仔噶咯。你唔係講緊我咩？乜我都唔差㗎。最衰你啲輔助工具搞錯咗。係咩？其實呢個根本就唔係滑浪板，呢個係健身踏板嚟嘅，好心理啦，你扮型都專業啲啦，知唔知啊？邊有扮啫？我唔使任何道具都好型啊嘛。Right？ Hi Regan。Hello。嗱，招仔，頭先你型唔型就見仁見智啦。不過咧，教練 Regan 頭先做嗰幾下踏板加啞鈴咧，就真係型到爆啦。係喎，使唔使咁啊？你見到個型男教練發晒光嘅對眼。Regan 啊，用呢塊踏板做運動有咩好處啊？呢塊踏板嘅好處啦，就係唔同人士都適合，咁比較容易掌握嘅。咁我哋咧喺唔同環境啊、唔同地方都做得。咁我想問下咧，我咁細粒，呢塊踏板咧有冇分大細同埋唔同嘅高度咧？哦，絕對有啊！不過咧，越細嘅踏板咧，要求你腳踏嘅位置咧就越精準，咁就考驗你嘅反應啊，同埋你嘅穩定性咯。咁如果越高嘅踏板啦，咁我哋咧個難度相對性就越高啦。哦，我見到你啱啱用埋啞鈴喎，點解嘅？有咩好處？咁啦，一般啦，踏板啦，我哋用 body weight 去做嘅。係。咁如果加埋啞鈴啦，會加強我哋對肌力嘅訓練同埋嘅訓練嘅強度。哦，我等唔切啦，我哋快啲請 Regan 教我哋點做啦。好，冇問題。好，兩位開始啦喎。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啦，就係藥球嘅踏步提膝。首先舉高隻手，咁踏隻腳上去，拉到腰間。我哋訓練咧係核心肌群嘅，咁收緊個腹去做喎。咁呢個動作係咪要扭晒條腰就會個效果？呢個絕對唔好扭晒條腰啦。唔好扭。咁我哋拉到個波啦，去到呢度，去到盤骨嘅側邊，收緊個 core 喎。收緊佢。拉到落嚟嘅時候，將個腹部接埋。Regan，咁我咁樣做啱唔啱咧？拉落嚟嘅時候，個腹部揦埋。揦埋。係，冇錯，拉到腰間，唔好拉到太後喎。太後嘅話咧，會扭親條腰㗎。好。咁呢個動作有咩好處咧？呢個動作啦，就係訓練我哋核心肌群。係啦，腹部嘅，冇錯啦。好 ，Regan，有冇第二個動作啊？好啦，我哋嚟緊第二個動作啦，就係弓箭步。咁將其中一隻腳啦踏後，咁樣企。咁呢個動作咧，主要做下身嘅，慢慢落，上翻嚟咁樣。係。咁 pat pat 嘅肌肉為主嘅，臀大肌。但我 feel 到點解好似我前面嘅大腿好用力咁樣嘅？係啦，咁咧你將你個膝頭啦，咁推翻向後，唔好過腳尖嘅。唔好過腳尖。係啦。OK，咁我個人都挨後啲喎。向後，冇錯。哦，咁就會發力位去咗 pat pat 度啦。係啦，向後落。咁傾前少少身體喎。傾前少少，係。個腹咧，個腹係咪要收緊？都要收緊嘅。咁盡量唔好俾個身體啦打側咗，咁歪咗少少，向翻前嘅個身體。OK。係啦。Regan 啊，點解我覺得呢個膝頭哥好似有少少痛嘅？哦，你膝頭哥向內走咗啊！咁你做嘅時候啦，要指翻出去，指住腳趾公同埋第二隻腳趾。要正對前面先啱。冇錯啦。咁佢膝頭哥向入嘅話，有咩唔好處啊？哦，膝頭哥向入嘅話啦，會容易傷到關節㗎。咁嚴重嚟講啦，會傷到半月板㗎，係啦。咁其實整體呢個動作係對我哋身體有咩好處咧？呢個整體動作啦，主要訓練下肢嘅。咁我哋臀部為主。咁集中喺 hip 嗰個位置嘅訓練。第三個動作 jump squat 嘅，咁啦，我哋做一個跳板嘅深蹲啦，跳上去，跟住落翻嚟，掂一掂，上落。咁跳起嗰下啦，呼氣，吸氣落，呼氣，吸氣落，盡量收緊個 core， 俾個脊椎咧挺直嘅。我哋運用咧下肢嘅肌肉，都係臀部為主。我跳上去好似企得唔係好穩啊！我要注意啲咩啊？你跳上去嘅時候啦，輕放隻腳，收緊個腹部喎，咁唔好好用力搭落去喎。係。Regan 啊，呢個動作咧，你話條腰要直啊嘛，係咪？係。即係我用緊下肢去踎低，用隻手去掂。咁呢個時候，我膝頭哥係咪應該過腳尖定係冇乜所謂㗎？咁盡量就唔好過腳尖啦。我盡量都唔好過。係啦。呢個動作係鍛鍊緊邊 part 嘅肌肉咧？呢個動作啦，鍛鍊緊臀部為主嘅，咁大髀都有參與㗎。你全身都會好靚啦！係啦。加油！
好 fit。Yes！ 好，下一個動作。跟住呢個動作咧就係波比跳。咁啊，我哋撳住個踏板，跳向後，再跳翻向前，企直個人。咁啊，記得上呼落吸，收緊個腹喎，唔好俾腰部咧跌晒落去。Regan 啊，係。咁其實咧呢個動作咧係訓練邊部分嘅肌肉嘅咧？呢個動作啦，訓練全身嘅，提高你嘅心肺功能。哦，但我 feel 到咧，我手腕好似有少少痛喎。你如果手腕痛啦，打開呢隻手去做，係啦，唔好將啲力壓晒落個掌心、掌根呢個位置。哦。Regan 啊，你睇下我做得啱唔啱啊？好。咁啦，做嘅時候啦，個腰部唔好塌晒落去咯。哦，唔怪之得我有覺得少少痛啊，就要腰。係啦，收緊個腹去做，試一試喎。我咦？我頭先隻腳會唔會擘得太大咯？哦，都會啊，咁樣。不過擘大啲嘅時候咧，就會相對容易啲。跟住呢個動作咧就係側步蹲，咁都係啦，練我哋全身嘅，練心肺嘅。首先啦，踏腳上落，咁盡量將腳尖咧打開喎，上去呼氣，落去吸氣。點解我一定要腳尖打開咧？當腳尖唔打開嘅時候，膝頭又好容易走入去，咁又會用到關節㗎啦。而家啱唔啱啊？做得？隻手喎擺心口，擺心口推上去，推上去。係落。哦，唔好嚟得咁開。係。點解咧？咁我哋訓練啦，膊頭嘅嚟得太開，如果個藥球太重嘅話咧，亦都會整親㗎。Regan 啊，係你不如過嚟關心下我啦。哦，可以。你睇下我做得啱唔啱啊？咁剔個位置啦，剔翻後啲喎。係啦，冇錯，係。呢個動作有咩好處咧？呢個動作啦，都係練你嘅心肺嘅，係啦，心肺同埋你嘅手臂啦、膊頭呢啲位置，拜拜肉都會。就會拜拜。係啦。嗱，我而家學晒所有動作咧，我已經 feel 到啦，我毛啲線條都靚咗好多。冇錯。係咪搞掂㗎啦？哦，未啊，我哋仲有一個針對性嘅動作，肌力訓練。哇，有啲酸痛添。其實我臀部嘅肌肉咧，真係好多年都冇用過㗎啦。不過經過今日嘅地獄式訓練之後，大家睇下，我臀部嘅肌肉結實咗好多啊！原來咧，我真係低估咗呢塊踏板啊！估唔到佢細塊可以運到所有嘅肌肉，我而家全身都有少少酸痛添啊！果然係細粒大用途，好似我咁。Regan， 而家咪可以教我哋一啲針對性嘅動作咧？冇錯，我哋有2個動作嘅。咁第一個動作啦，我哋做 dip 嘅。咁我示範一次俾你哋睇啦。咁我哋練啦，練拜拜肉嘅位置，咁樣隻腳踏前，我啱晒 Momo。係啦，落去上，咁樣推直隻手踭，落翻去。我見到你係腰部係咪一定要挺直，定可唔可以曲少少去做咧？冇錯，最好就挺直啦，挺直晒係啦，膊頭就唔好走向前邊。我膊頭就盡量攤翻後邊，即係夾住後邊去做嘅最好。冇錯。咁仲有一個動作咧？仲有一個動作啦，就係一個登山跑嘅，不過我哋加埋轉身個動作嘅喎，隻腳上到嚟，轉向一邊，落去第二隻腳轉向另外一邊，咁盡量啦 feel 到腹部、腰側呢2個位置收緊就好咯喎，唔好轉太多咯喎。如果同時做咧，咁好容易傷到腰㗎，又係。咁呢個動作係鍛鍊咩？係咪人魚線啊？哦，側腰嘅肌肉。好，兩位明白啦嘛？咁就我哋開始咯喎，試下咯喎。好，我哋首先做個 dip 先，腿合埋少少啦，兩隻腳。好啦，我哋慢慢落啦。哇！比想象中擺難。後少少隻腳啊。我覺得太容易喎，咁我就可以擺前啲。好，嘗試下啦。你唔好咁覺得自己咁犀利啦。我冇覺得真係好犀利啊嘛。係落嘅時候啦，合皮上嚟，呼氣。拜拜肉完全拜拜啦。嚟啦，拜拜啦我哋。講笑啫，仲有一個動作未做啊。冇錯。好。呢個動作好似複雜啲就係登山跑，加埋轉腰。又係手尖擘大啲手腕就冇咁痛啦。哇！真係扯住條腰喎。係喎，係咪最緊要腹部谷實？個腹部揦實。係啦，你 feel 到咧腹側邊2個位置啦，係咪好緊啊？Momo啊，係點啊？辛唔辛苦啊？冇事啦。冇事就好咯，因為教練預咗個小比賽俾我哋2個啊。咩比賽啊？好啊，嚟緊我哋有個比賽喎，波比跳，咁限時裏邊30秒啦，我哋就到做多下做嘅。好，擺好姿勢先啦，2位。
好，3、2、1，準備開始。我已經好攰啦。三、 4、四，姿勢要正確啊，收緊腹部。我對唔對啊？做得啱唔啱啊？啱啱冇錯，繼續，夠。唔好打。繼續10秒。 10秒。好，夠鐘啦。哇 Regan 做咗咁耐，邊個贏啊？咁梗係你啦。佢做咗14下，你又做咗12下，咁都係差2下啫。係啊，其實都 OK 噶啦。唔好唔開心啊！你攞第2名我都好叻叻㗎啦。我知道，雖然我最近咧少咗做運動，不過相信以我嘅資質咧，我只要勤力練習，我一定會贏翻你嘅。我即刻練習。好有決心啊！我中意，犀利犀，繼續啊！耶！ Regan 哥哥，我有啲攰啊，我有啲肚餓，我想去食飯，你可唔可以陪我去？哦，都 OK。咁我哋食飯啦！做咗2下就嗌攰，仲要把聲都變埋。我做嘅傳統粵菜一定會加啲創意。創新得嚟不忘本，係我3姐嘅堅持。嗱，我哋今日教大家咧係叫做蜜汁欖角叉燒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係用咗個豬頸肉去做嘅，就比較爽脆啲啦。咁梅肉咧都可以嘅，係腍啲嘅。咁但係如果買咗呢一隻豬肉咧，就冇咁好啦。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冇肥肉，咁啊會鞋啲噶啦。睇餸食飯，3姐今日整叉燒，不過係欖角叉燒。係啦，冇錯啦。3姐係呢個欖角使唔使餵過佢？要啊，欖角買翻嚟咧，咁就用甘草啦、砂糖啦，嗰個油咧去蒸咗佢。蒸咗搞掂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冇咗嗰陣醃啊乸啊嗰啲咁嘅味啦。冇嘅，冇嘅，攞嚟冇好多。餸粥一係啦，係啊。同埋咧加少少果皮更加好。哦，要陳皮碎。陳皮碎冇錯啦，係啦。今日我哋咧就用豬頸肉。嗱，咁呢個豬頸肉買得好靚嚇，咁買翻嚟咧，我哋就擺好多砂糖落去。點解有豬頸肉嘅？但係一陣間話俾你聽，唔好咁快個民主。嗱，咁我哋落好多砂糖落去，要好多嘅。好多嘅。咁我而家就呢個醃咗㗎啦，係做下樣啊。咁啊撈勻佢。嗯。點解咧？點解平時呢啲通常醃佢係用鹽㗎嘛？係啦，咁咪爽啲嘅，嚿肉係爽啲嘅，因為我哋咧入邊咧係比較油分多嘅。咁啊醃一日拎出嚟啦。拎出嚟咧，咁咧我哋咧就洗咗佢，浸一浸水洗晒佢。當你而家醃咗一日啦。係啦，醃咗噶啦，呢個其實都醃咗噶啦，我話俾你聽。咁而家呢個咁咧，我哋就將佢打長咁樣。誒，我想問醃嗰時唔使用啲咩梅花針啊，篤佢嘅。都唔使噶啦，佢醃一日啊夠時間噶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落呢個呢個叫做叉燒醬。叉燒醬啦，擺落去。好啦。豬頸肉係咁大塊噶啦，嗬？係咁大塊噶啦。唔會大啲又唔會細啲啊？有。咁呢條頸都係咁大啦。開晒。嗱，咁呢個時間我哋咧就將佢醃肉啦嚇，咁啊落個叉燒醬落去。哇！呢好似士多啤梨醬。係啊，其實可以落少少㗎。呢個乜嘢？呢個係玫瑰露。哦，落玫瑰露。我最中意玫瑰露啦，好香啊！叉燒多數如果真係落啲香嘅玫瑰露咧，特別香嘅。其實係唔可以缺少嘅。唔可以缺少添嘛？唔可以缺少。嗱，有餸3姐都香係整完先灑落去嘅玫瑰露好啲，定醃玫瑰露落去好啲？醃，跟住唔使再灑啦。係啦，嗱睇下啦，你做焗之前咧，你可以灑多少少，再增加個香味。揮發咗㗎嘛，係啦，揮發。如果我想整酒醉叉燒，擺多啲玫瑰露。好啦，嗱大玫瑰露。依家咧就由佢啦，再醃多佢3-4個鐘頭，擺雪櫃。我擺雪櫃。係啦。好啦，我當而家擺完雪櫃啦，3-4個鐘頭拎翻出嚟啦。拎翻出嚟啦。咁我又做咩咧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去擺焗爐啦。哦，咁啊即係話咧，醃咗一晚，再喺呢度係啦，再喺呢度咧，再雪3-4個鐘頭，係啊，先至擺雪櫃。冇錯啦。唔係，先擺焗爐。係先擺焗爐。咁做咩擺雪櫃咧？咁你哋肉嚟㗎嘛，你一定要擺雪櫃啦。哦，咁啊係佢3個鐘滋身幾個鐘啊嘛，得㗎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而家唔該你同我擺去呢個焗爐先啦，好冇？好。咁焗爐嗰度焗幾耐咧？
焗爐咧，嗱，你要望下佢喎，你大約係俾佢20分鐘咁上下。夠㗎啦你要望一望夠㗎啦。咩度數啊咩度數？係220度。 ？OK，使唔使係啦。反佢？使唔使反？要啊，要啊，哦要反要反。好啦，蝦穩啦就。整呢啲個醬汁先啦嚇。俾啲油我將呢個幾多羽衣甘藍，我要炸羽衣甘藍幾多？ 3湯羹，係啦，你話俾我聽嘛，三姐即係少少多少少，哦即，係少少半煎炸。冇錯啦，係啦。等佢羽衣甘藍等個油好食㗎等個油一個油滾咗先嚇。好啦生，食都得，如果你個壓力夠嘅話，三姐，咩都係。呢個羽衣甘藍你咁炸佢，咪好似川椒嗰啲咁炸？係啦。哦咁因為你哋真係咧平時咧未必買得到嗰個川椒葉啊嘛。嗯，咁嗱，呢個係做到嗰個效果，同埋有益差唔多啦，羽衣甘藍係咪啊？啲油都應該可以啦啩，係咪？OK，唔使太過大火嚇。嗯我哋將佢擺落去，拎個鑊蓋嚟，驚佢。哇，好有鑊氣啊！好勁喎！哇！哦，因為佢濕啊！係啦，冇錯。炮仗咁喎。哇，咁啊，大家炸嗰時要小心啲啊，真係。我就咁揦揦佢哦，就。嗱得㗎啦。係啊係啊，喂，冇諗過喎，佢個面咁乾身都會咁激動。係啊，擺落去佢多少都有啲水分嘅，盡量撳低少少，你彈咗出嚟就會少啲噶啦。喂，其實都可以擺落焗爐啊，係咪啊？呢啲得唔得㗎？唔得，唔得㗎，即係冇嗰個效果出。哇，好有鑊氣啊！燒炮仗啊嘛。係啊，係啊。都幾得意喎。係咪？熄火未？熄火。係啊，啦就炸完之後就變成咁啦，三姐係咪啊？冇錯啦，係啦。呢啲就好似川椒葉咁樣，川椒葉咁，冇錯。我嚟做伴碟。好啦，呢個時間我哋啲油咧就唔可以咁多噶哦，咁啊，啦倒落嗰邊啊，噃，擺低得啦，咪辣親你啊。冇所謂嘅，佢皮比較韌。嗯，嗱啲油都開始有綠綠地嘅喎嚇，啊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啊係啊。留翻啲油用好得意喎。大王，咩事？同我去攞個叉燒出嚟。得。你可以威嚴啲指佢啦，你攞叉燒咁樣嘛。咁又唔得太斯文唔啦。得温，不嬲三姐温柔噶嘛，咩小心我嘅你真。哇！三姐下先睇。哇，好吸引啊！哇，係啦，掂味掂喂其實就咁食都得擺度，係啦，就咁擺度，好靚係咪？哇，好靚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咧？將佢再靚啲嘅叉燒特別少少啊！好啦，開少少火，就唔需要太猛火嗰陣時嘅鑊，唔需要太熱嗰陣時咧，我哋將個欖角剁碎咗嘅。仲要包啊？唉，咁先至有特別嘅嘢食啊嘛！係咯，所有啲材料都要爆香先至可係啦以激活佢內在嘅潛能噶嘛。當個最細火先，呢個最細火嚇。好，我哋落少少嘅磨豉醬去添哦，點解咧？嚇，將佢個味提香啲嘛。哦，好，磨豉醬都係偏甜㗎。係甜嘅，嗯，所以佢呢個餸菜全部都係偏甜少少嘅。係。嗯，好啦，好呢個時間有咩做咧？落蜜糖。哇！我蜜哇！呢啲燒嘢食咧，譬如啲肉嗰啲咧，都係一定要搽個蜜糖咧，成個味香冇晒。爭好遠啦。甜咯好啦，所以呢個時間我哋咧將個叉燒使唔使切咗先㗎？定唔使嘅？唔使，我哋將佢原圓原條哇！擺晒生成條咁食。使唔使大火？而家要大少少啦，呢個餵嘅過程餵幾耐咧？餵嘅味道好快嘅，好快即。係飲一飲就係啦。係啦，佢會入噶啦。哦，佢因為等佢個蜜糖咧一收緊，嚇咁就得噶啦。即係擰身擰面㗎咯係，收收乾佢咧？而家收緊啦，收到佢起結，係啦撕出嚟有絲咁咧。咁又唔使，咁唔使，咁就唔使，唔使。喎，好正啊！望落咧，唔知係咪揀豬頸肉嘅關係，望落去好似好脆口咁樣啊！係啊，感覺咁同埋我哋咧爽脆隔晚用糖浸咗一晚。咁哦肥豬肉咧，如果遇到糖咧咁耐時間咧，佢咁香，係就戀愛啦。即係食家嚟。且唔唔係食係啊，㗎係人都估到啊！呢係啊個答冇錯啊案，唔通會鹹咩？所以咧，我就要揀呢個豬頸肉，係因為佢有少少肥，係係啦，冇錯。但係我哋焗嗰陣時咧，亦都焗多咗少少油出嚟，所以都唔使太擔心。係啊！先前同先後兩嚿真係爭好遠啊！係啦，冇錯，先前嗰嚿幾大嚿，而家個都差唔多一天一半地一半，冇錯，哇！呢個真係好好味。差唔多啦，晚三姐。差唔多噶啦，好，係熄火未？等等添，好等等添，等等添，哇！好，流晒口水。應該差唔多噶啦，呢個嗯，好啦，咁我哋將佢咧，咁樣攬過使唔使劈走㗎？唔喎，最好食嘅有啦佢啊南國梗係啱啦，半碟啊！係啊。一嚿夠啦，三姐係咪？好，俾個你菜擺係啦，一陣間嗱，朱玲一陣間咧，我擺好叉燒，你就幫我擺落去，好唔好？好，好啦，咁我咧而家咧，三姐哇嚇死我，我都要唔掂攞定呢個筷會唔子見幫手先。嗱，咁因為熱啦，我哋都咁樣法切大嚿少少大，家睇下先。哇！即係三見到你姐切得唔得啊？我想睇下個橫切面有幾靚啊！哇！哇！哇！靚到啊！
得了。好香啊！係好咁樣，好啦，搞掂。咁我哋就將佢擺上去，你想呢個葉點樣擺？擺側邊上擺係邊邊啦，擺邊邊啦，係啦，哦，好脆喎。兩條好似好啲係咯喎，係咧，放埋去啦，係咯，等我哋可以食一人一條芝玲幫嘛。手整咧咁得咯。哇！一定有翻咁上下大嚿嚇，如果冇咁大嚿咧，冇咁大嚿，冇咁好口感啊嘛，冇咁大嚿就唔好整啦，喺外面食。係咯，浪費時間整咪咯嚟。係哇啊，哇！好，好似過節咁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將個欖角咧，我哋仲要啊！我唔要啊，我因為食呢一個叉燒要有啲欖角去送嘅，個汁啊嘛，再多少少欖角嘅，梗係啦，你可能你食完3隻嘅欖角就會對佢改觀啊，冇得唔要食完要啊呢嚿。 3隻個欖角先會改因為佢觀。又加啲陳皮啊，又蒸啊，有咩可能啲味係冇咁澀嘅咧，係咪先？不過呢個欖角相當之香，家人觀眾咧可能睇嘅時候覺得啊咁似豆豉，唔係個欖角嚟嘅，好香啊！好香。佢個味道咧就係同我哋一般有時聞到個欖角香咧唔會咁澀苦啊。芝玲都好識擺係啊嘢啊，我唔知擺得好冇聖誕節咁嘅樣，夠㗎啦，唔使睇係啊好睇啊夠啦，夠啦，係唔使睇。倒埋落去啊！ OK，啱啱好啊！正嘅，正，好啦，咁啊搞掂。俾大家睇下，哇！呢個可唔可以再講欖角多次？叉燒啊，唔係，應該係三姐欖角叉燒。算你啦，一陣間食多嚿啦。哇！三姐係就咁食叉燒啊，飲汁食，因為連埋啲菜一齊食。我連埋菜一齊食，哦，咁樣啊，請啲招仔食。請咁乖仔。招仔，你心目中係咩印象先？運動型，好陽光。冇錯，誒，其實佢都有好學文靜一面㗎。係，係啊，佢朝朝夕夕裏邊啊，就係做中醫啊唔係嘛？嘅助理。哦，我學嘢啫。誒，不過我成功令到大王同埋永豪脱喎。哇！大家想知發生咩事咧，就要留意聽日嘅流行多謝，聽日再見，拜拜。車轆滑脱症咧係咩嚟嘅咧？但我唔係整車喎。嗰個新症嚟啊！唔好記得係車轆滑脱就得啦嚇。呢個欖角醬嘛。哦，啊，又唔記得咗啊？你唔係我諗住你撈埋佢一齊焗唔啫，係，我哋之後擺所有落去嘅。飯餸撈埋一齊食啦，炒飯咯。係咪先？傻豬問題嚟嘅，咁你想我點啊？去攞咯。係咪攞啊係啊，攞啦。 ？OK OK 你 OK。今日第一日出嚟撈啊？咁我咪攞啊！你平時咁多問題。